嘅作品係我的神奇彩衣小洋裝。我用水墨同拼貼創作呢件小洋裝，衫上面畫滿咗彩虹顏色嘅水墨圓圈同波點，黃色、粉紅交織，好似七彩泡泡咁，充滿童真同想象力。呢啲繽紛嘅色彩代表住正向思維。我希望大家着起呢件神奇彩衣，都可以抱住仁愛同堅毅嘅精神，好似七彩泡泡咁，將快樂同正能量散播開去。多謝。